喂，hello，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遊戲咧就係呢個 Tycoon India 1981嘅。咁呢遊戲咧就非常之冷門啊，因為都一個細廠出嘅遊戲啦。咁亦都相信唔係好多人去買呢個遊戲嘅。咁我小弟咧就試玩嘅 game 之後咧，就發覺隻 game 都幾有趣嘅。咁之前都有拍過開箱片啦。咁但係開箱片咧就應該係鬧多過讚咁樣噶。OK，咁但係咧。嗰個開箱片咧，其實鬧咩咧？咁就唔關個遊戲性事嘅，咁所以咧就唔代表啊呢隻 game 唔好玩嘅。咁隻 game 係咪真係好玩咧？咁啊要睇今集先知啊！大家要嚇。咁你 game 就玩過咧，大家做呢個印度公司啦，做生意啊。咁呢隻 game 咧，其實咧個主題係非常之悶嘅。咁就係啲經營公司咁樣啊，買賣股票啊，即係生資源啊、起樓嗰啲咁嘅嘢，咁啊聽落去咧好似唔係好吸引。咁你睇嗰個封面啊嗰啲咧，亦都唔係好吸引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啲 game 就非常之特別嘅。咁啊，首先咧就係想講佢個勝利條件好特別，佢就唔係就咁跑分數嘅啊。大家咧可以睇下呢一個嘅計分表，咁就會計三樣嘢啦。咁第一樣嘢就係 asset value 啦，咁就係你個公司嘅資產總值。咁啊，係計固定嘅，就唔係計現金㗎。第二個咧就係 influence 影響力，咁誒少少似分數嘅。第三個 favor 就係咧個政府有幾中意呢間公司啊。咁呢個 favor 呢個咧就特別嘅，咁就係咧你可以當一個tiebreaker，咁就係當打和嘅時候咧先會計呢個 favor 嘅。咁我哋點樣先贏咧？咁就係咧當你成為全世界asset value 最高嘅公司咧，咁你就贏咗呢隻 game 一半先噶啦。咁如果你同時得到咧最高影響力的話咧，咁你就已經贏咗遊戲啦，就唔使再計噶啦。即係嗰啲咩 favor 咧，唔需要再計。咁但係通常嘅情況就係咧，一個公司就 asset value 係最大贏咗啦。咁但係就第二間公司咧就最多 influence 喎。咁呢個時咧。咁呢兩個打和或者一個贏 influence，一個就贏 asset value 啊。咁嗰兩間公司咧就會鬥多 favor，即係邊個政府中意多啲，咁嗰個政府中意多啲嗰個公司就贏咯。咁不如咧就講下我中意咗遊戲嘅地方先啦。咁呢個遊戲咧其實咧佢個規則咧其實咧係唔少嘅。你見到咧個版圖上面都好多唔同嘅位置啦。咁亦都佢。同好多 modern board game 一樣咧，佢都有咗唔同嘅機制入邊嘅。你會見到好多唔同經典遊戲嘅影子啊，即係譬如假設係有呢個電力公司嘅競標遊嘅環節啦，咁啊呢啲嘅工業嘅卡咧，其實就係啲建築嘅藍圖嚟嘅，咁你要競投翻嚟嘅。咁而左邊呢啲嘅 policy 卡咧，亦都係要競投翻嚟嘅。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嘅地圖啦，咁你去建築呢啲嘅廠嘅時候咧，就係嗰個霸位啦。咁成件事咧係好有伯明翰嘅影子嘅。咁但係其實就你玩過咧，就知其實都唔係好似嘅，只係望落去似嘅啫。咁第三個位就係呢個跑軌道嘅位置啦。咁呢個軌道咧係代表咧呢個世界啊，即係印度咧有唔同嘅行業噶。咁你每次咧去起嗰啲建築物嘅時候咧，譬如假設你起呢個呢個交通工具業啊，咁咧你會新增就將你嗰個玩家嗰個指示物咧上升喺個交通業嗰度，代表咧你喺呢個行業有產能啊。咁呢 game 又最有趣嘅位置就喺呢度咧，就係你會壟斷嗰個資源嘅。咁就係當你去建築呢啲嘅工廠嘅時候，你要俾資源噶嘛。咁嗰個資源嘅費用咧就唔係俾銀行嘅，係俾咧嗰個行業最行頭大佬啊。譬如假設咧你想要起一啲呢啲嘅交通工具，OK， 咁你要電噶嘛，個費用係電咁樣。咁你就個電嘅費用咧就俾個行頭大佬，就唔係俾銀行咁樣嘅。咁亦都係一個 game 嘅有趣嘅位置啦。咁咧佢嘅規則咧係多咧，咁但係咧其實佢咧每一個規則嘅地方咧都係容易明白啦。咁同埋咧佢遊戲好多唔同嘅部件個版圖上面咧都其實有標明嗰啲嘢係點玩嘅。咁最重要嘅位就係咧佢有個幫助卡啦，咁佢會展示個遊戲流程，咁同埋嗰啲圖示係咩咧都有標明係做乜嘢嘅。
咁另外咧，佢嘅遊戲咧嗰啲部件嘅數量咧就唔係好多嘅嚇。咁所以咧設置嘅時候咧，主要都係使運啲卡牌啊，每個玩家攞翻自己嘅東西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就開局嘅時候咧都係唔會話覺得好煩咯，設置會快咯。咁所以就都會係成為呢個 game 嘅優點嘅。咁然之後咧，玩家互動高啦，呢啲就一定噶啦，因為個地圖係要霸位啦，咁同埋個資源咧，即係個產能嗰度要爭做龍頭大佬啦，咁嗰個位都係有趣嘅。咁個遊戲盒個大細咧就適中嘅，咁咧個價錢咧就合適咯，就唔會話太貴咯。咁啊，始終佢係一個細廠推出嘅遊戲。咁最後咧就最重要嘅嘢啊，就係我通常咧睇遊戲咧都會睇佢 game 嘅獨特性啊，即係如果隻 game 就算好玩啊，咁但係其實佢都唔獨特嘅，即係佢同好多 game 都一樣嘅啫。玩嘅時候，咁其實都冇用嘅。咁而呢隻 game，我覺得個獨特性咧係非常之高嘅。雖然佢好多位置係有唔同嘅遊戲嘅影子啦，咁但係咧佢其實嗰啲即係既視感嚟嘅啫。咁就綜合咗唔同嘅機制咧，佢合咗落嚟之後咧，就變成一隻新嘅遊戲咯。咁你玩嘅時候咧，就唔會話覺得又係嗰啲，又係嗰啲嘅。你玩嘅時候係感覺好唔同嘅，尤其是咧呢個 end game 嘅遊戲目標啊，呢個計分方法咧，其實就都幾新嘅。咁啊係時候講下遊戲嘅缺點啦。咁呢個 game 嘅缺點咧，就之前開箱嗰個講過啦。咁啊主要係個收納問題，個收納咧就非常之差嘅，咁令到你咧收 game 嘅時候咧就比較困擾嘅，啲嘢唔知點擺好嘅咁你最尾其實都用翻啲膠袋一袋擺一袋咧，咁其實咧就唔係咁好啦。咁另外咧就係咧嗰個圖示啦，因為 game 咧係採用圖示去標示效果嘅，咁佢啲圖示咧就唔係咁 consistent 嘅，有時一時一樣嘅，亦都有時咧佢標示得唔係好清楚嘅，咁佢就得呢一個歌詞嘅啫，就冇一個完整嘅 FAQ 咧去寫明嗰啲卡咧上面嗰啲圖寫咩。咁我玩咗幾次咧都發現係有問題嘅。你玩嗰時係會唔知佢係究竟其實係點樣咁樣啦。咁啊，最後一個最大嘅投訴就係個部件嘅用料啦。咁就係咧呢一啲嘅玩家指示物咧，佢全部都係用普通嘅紙質指示物嘅啫。咁其實咧冇問題嘅，都好多桌遊都係用紙質指示物嘅。咁但係咧最有問題就係呢個行動啦。咁已經係一個行動點配額系統啦。咁每一個輪次咧，每玩家有2個行動點嘅。咁到你嘅回合咧，你就用一個行動點啦。放落去個主板圖上面嘅，咁主板圖上面咧就標示晒你可以做嘅行動噶啦。咁咧就要擺行動落去咧，就會做嗰個行動。咁但係呢個行動指示物係用紙質嚟做咧，其實咧就唔係咁好啊，因為呢個行動指示物咧係會係咁去用手咧去拎來拎去摸到嘅。咁咧就好快會爛啦，定係會咁啊，整得唔係咁好。呢一個應該要用木質指示物咯。身為一隻新嘅現代桌遊咧，佢好多位咧都有去 refine 咗啲位啊。譬如嗰一次咧，即係鏡頭嘅呢位咧，即係你你鏡頭唔到啲卡翻嚟，咁佢會有個補償俾你嘅嚇。咁佢就都有做呢啲嘢啦。咁同埋咧，佢亦都同時咧都會有獎勵個贏嘅玩家嘅。即係佢好平衡呢件事咯，即係贏嗰個玩家亦都有足夠嘅獎勵，而輸嘅玩家都有補償翻俾你咁樣嘅。咁呢個 game 咧有個好有趣位咧，就係個 Tycoon 大富翁。咁其實呢個 game 個 first player 咧就係一個 Tycoon player。咁呢個 Tycoon player 咧就會有一個額外嘅行動點啦。咁就即係話你個回合咧會有3個行動點啦。咁咧你個玩家行動點咧係有顏色嘅。咁正常咧每一個輪次咧你係要做2個唔同嘅行動嘅。同一行動咧，同一玩家唔可以做2次嘅。但係呢個 Tycoon player 咧，個 action token 咧係冇你嘅顏色嘅喎。咁所以你係可以咧咁樣同一彎做2個行動嘅。咁仲有就係咧，我哋開彎時候咧，我哋會有機會咧去競標呢啲 policy 卡翻嚟嘅。咁咧嗰啲競標用嘅咧係一啲工人嚟嘅。咁我遊戲俗稱 promoter 啦。咁我哋咧競標用嘅 promoter 咧，邊一個成功得標的話咧，嗰啲 promoter 係會交俾呢個 Tycoon player 嘅。咁所以 Tycoon player 係幾勁嘅。咁點樣做呢個 Tycoon player 咧？就係當咧我哋喺競標完呢啲嘅 policy 卡啊之後咧，喺行動階段之前啊，咁我哋務必都會咧去競標 industry 卡嘅。咁邊個咧去俾最多錢去競標嗰個玩家咧，就會成為下一輪次嘅 Tycoon player 嘅。咁佢就少平衡咗，就係話你唔會因為咧你我俾好多錢啊，即係我俾好多錢去帶人哋咁但係人哋就可能俾好少，可能第2名咧就俾40蚊嘅啫
咁啊第一名嗰玩家就揀任意一張 Industry Kit 卡，咁第二名咧都有另一張嘅。咁你個差距咁大，其實就好唔公平噶嘛。咁大家都唔會好願意咧去俾好多錢啊 over 嗰個競標價錢去競標卡嘅。咁但係呢個 game 有個平衡位就係咧贏咧都有着數嘅，就唔係淨係輸有着數嘅。贏嗰玩家就係要競標呢個工業卡時咧，俾最多錢嘅玩家咧係會成為下一輪嘅呢啲 Tycoon Player。咁都係一個即係一個我覺得係設計得幾好嘅位啦，即係佢兼顧咗勝者同埋輸家都有正常一個好嘅獎勵俾大家咁樣。咁最後總結講下個遊戲啦。咁其實就呢個 Tycoon India 1981啦，其實係一款重策嘅歐式跑分遊戲啦。咁個規則其實我覺得係算偏容易嘅。咁但係咧，佢以咁叫做簡約嘅規則咧，就做到幾貼近主題嘅玩法啦。咁然之後咧，佢單睇佢個主題咧，咁雖然就唔係好吸引啦。咁但係咧玩落佢嗰個遊戲性同埋咧嗰個獨特性咧，都會令你有驚喜嘅。咁個重玩性咧，就有個玩家互動位帶來啦。咁同埋咧每一局個設置咁仲有啲唔同嘅遊戲結束嘅目標同埋有唔同嘅遊戲結束嘅單可以做咁呢啲 Industry 卡同埋呢 Policy 卡佢有多嘅，咁每次用嘅卡都會唔同啦。咁呢個遊戲呢個 End Game Setup Favor 咧，亦都會控制大家想做咩唔同嘅資源嘅龍頭嘅。咁最後咧，仲有呢個 Industry 卡咧，咁每次開出嚟咧，你會睇到嗰啲工業卡咧係今次係用啲咩資源去支付多嘅，咁你就會見到其他玩家去有啲咩嘅工業想做咧，你都可以估到你想升乜嘢嘅資源咧，係可以收錢嘅。相信咧好多桌遊咧，即係要買賣股票派息咧，呢個位置其實好多 game 都有做嘅。咁但係咧佢又即係綜合埋呢個位置啦，去做一個跑分嘅位置啦。因為咧呢啲股票咧，除咗令你可以帶來收入之外啦，咁亦都有個 end game 分嘅。咁最後咧呢個 access value 嘅時候咧，好有趣嘅。咁就係點樣個股票值錢啲咧？咁就係每個玩家咧去建造呢啲工業嘅時候咧，會令到你公司嗰個總資產咧，呢個 fixed asset value 咧會上升嘅。咁譬如呢一個 chemical 嘅地方，同埋呢個 transport equipment 嘅地方咧。咁分別係60同埋60嘅，咁加埋就120啦。咁遊戲結束嘅時候會計算咧每玩家呢啲嘅 fixed asset value 嘅卡啦。咁邊個咧嗰個 value 最高咧？咁佢個股票就最值分嘅。咁你如果遊戲版圖上面都有寫嘅，咁嗰個工業卡嗰啲 asset value 最高嘅玩家咧，佢每一個股票咧就會值60蚊嘅。咁第二名就40分，第三名20分，最尾10分。咁所以咧，你遊戲過程中咧，你要估邊一間玩家公司咧，佢個公司嘅價值係最高嘅，咁你估中咗咧，咁你有買佢嘅股票咧，咁你 end game 咧，咁你就會個 asset value 都會高分咁樣，咁亦都係比較過癮啦，亦都有即係佢好貼合個主題嘅玩法啦，咁我都幾中意嘅呢個係。咁今集嘅遊戲介紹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咧中意呢個影片啦，咁如果咧大家想即係睇更多相關嘅影片咧，咁記住 like 我哋嘅影片啦，去撳翻我嘅 channel 隔離嘅 on 啦，咁一有新片咧就會通知翻你，就唔會錯過嘅。我每月都有2條會員專屬影片嘅，咁你係要去我哋嘅 Patreon 頁面度 join 翻啦，或者去我哋 YouTube 會員度咧去加入翻咧，咁都會睇到嘅。咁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先，咁下條影片再見，拜拜。